掛號信，請問文峰喺咪度啊？掛號信，有冇人喺度啊？唔好意思，請問文峰喺咪度啊？喂，警察，呢度好似人死咗啊！個地址係點解得你哋兩個嘅？高世權呢？唔知喎，佢都好耐冇翻工啦，上頭咪叫我哋嚟幫手咯。咁奇怪。算，做嘢先，俾佢手套我。唔該。Tiger，我嚟睇呢信。哇！你睇呢啲。呢啲信全部都係你本大嘅人寄過嚟嘅喎。我呢度大部分都係，不過有啲就有刀片。你幫我入咗證物袋先。Tiger，你過嚟影一影呢度。我一陣間再入會袋。林 Sir， 現場咩情況？受害人初步認為係一個叫文峰嘅人。文峰係咪幾個月前啱攞最佳作家獎嗰個文峰？係，現場嘅書櫃、書台同埋凳都已經鋪咗一層灰塵，相信已經好耐冇人用過呢間工作室。現場冇打鬥嘅痕跡，不過工作台後方有乾燥嘅血跡，天花板上面吊住一條繩圈。屍體咧？現場冇屍體，
可能係綁架案。唔好咁快判斷住，唔好先入為主。台面上有封遺書，遺書內容主要講述自己好大壓力，相信冇乜特別。不過地下上面有把刀，刀上面有血跡，要等鑑證科嘅同事去查明血跡嘅 DNA， 未知係咪作案工具。林 Sir， 你咁樣會破壞證物㗎 Sorry。Tiger， 拎隻手套俾林 Sir。唔該。Tiger， 我先俾你嘅信封。出面嘅信箱已經塞到爆晒，呢個大部分信同埋公掛號信都有叫溫賴證人寄嘅，內容都係話點解唔回信啊，唔好灰心，完美希望好好睇之類，呢啲就冇乜可言。不過喺某啲信封入面，我就發現咗刀片。邊個係報案人？門口嘅郵差就係報案人。另外我仲揾到條鎖匙，不過仲未揾到同佢匹配嘅鎖。暫時我哋掌握嘅證據係得咁多。Tiger，鑑證科邊有冇啲咩發現啊？林 Sir， 我哋而家發現地下同埋觀眾嘅血跡都已經開始氧化，但我哋未知係咪嚟自同一個人，相信都係上個星期之前留低嘅。我哋翻到實驗室會做一個嘅發現。會唔會係兇手喺1個禮拜前過咗嚟殺文峰，不過俾佢走得咗？又或者兇手綁架咗文峰？即係你覺得呢單 case 又係失蹤案，又係綁架案，又係兇殺案？如果係失蹤案，我哋應該盡快查明呢間工作室主人文峰嘅身份，然後再調查佢最後出現嘅地點。如果係失蹤案，我哋應該盡快同上頭彙報，等佢哋盡快落決定。咁如果唔係失蹤案呢？兇手迷暈文峰，然後再偽造現場，最後殘忍將佢殺害，呢度一啲痕跡都冇啊！呢個兇手手法。夠啦！先唔講你講嘅全部都係假設，就算真係俾你講中都好，我哋而家嘅首要目標唔係應該同上頭彙報，等佢哋盡快落下一步嘅決定咩？點解仲要等啊？身為警察，我哋做嘅嘢應該要有規有矩。我會同上頭彙報㗎啦，可唔可以盡快跟你行動？爸！李晴，你係警探，我哋做嘢要講證據。你當初我講嗰啲去晒邊啊？呢一度係咪第一現場都未知？鑑證科邊又未有證據？我哋繼續查落去，都只不過一隻無頭烏蠅嚟啫。與其你咁心急，不如等埋鑑證科準確啲嘅報告先再算。反正呢單 case 到時都未必有人跟㗎啦。行啦。行啦。
唔好俾咁大壓力自己，放鬆少少，唔好聽咁多出面嘅聲音。係，輿論的確係好可怕嘅，但係適當嘅輿論可以化為動力，推進你去做你想做嘅嘢㗎嘛。機會係你自己爭取㗎，放膽去做你想做嘅嘢啦。無論幾時，阿媽都會支持你㗎。我哋決定成立專案小組，由林希晴去做組長。但係佢啱啱新上任，佢邊有可能？而家你係阿頭，定係我係阿頭啊？係咪又係因為你屋企人而同我嘈啊 ？This is an order. Get up！入嚟啊！阿爸，我可唔可以再同你傾下文峰單案啊？好啊，你講。都係現場嘅線索，我已經重新整理過一次。不過現場嘅灰塵只可以證明到文峰應該我冇用過嗰間工作室，反而係因為我喺啲信封入面發現咗刀片，所以我調查咗有邊啲人知道佢呢間工作室嘅地址。之前文峰贏最佳男作家獎嘅時候，現場有幾個人不斷喺度掟雞蛋，所幸地文峰會出席到當日嘅頒獎典禮，所以佢冇受傷。不過因為主辦單位要寄翻個獎杯俾文峰，所以佢呢個地址喺佢哋公司內部係公開嘅。即係你向當時嘅主辦單位申請徹底搜查一次。但係你有冇諗過，佢所屬嘅出版社都會知道佢地址，咁你係咪都要查埋？我唔係咁嘅意思，咁我哋都可以由現場嗰把刀同埋第一個血跡去查啊嘛。鑑證科嗰邊唔係話出結果嘅咩？既然都要等鑑證科邊嗰啲突破性證據，咁你咁急做咩？我唔急嘅話，萬一文峰就係因為我哋遲咗行動而出事，咁點算啊？你聽唔到出面有好多聲音嘅咩？我哋再唔揾啲嘢塞住佢哋把口，單嘢只會越傳越亂嘅咋。你冷靜啲先啦，我哋警方做嘢唔可以俾輿論影響㗎，下下跟住你節奏嚟行，仲有規矩嘅咩？係文峰作為一個第二嘅作家，可能有咗啲匪徒想綁架佢咧。現場嘅血跡已經氧化咗，仲有呢條鎖匙。文峰仲俾人囚禁緊，呢一單嘢仲唔夠 urgent 啊？無論幾 urgent 都好，都要跟規矩做。你呢條鎖匙同拎翻去鑑證科嗰度，實驗室嗰邊出結果都要時間。我會盡快幫你同上頭申請成立專案小組。你而家出翻去先啦，出翻去。咁你記得咯喎？呢份係咩嚟㗎？
喂，上面有我個名嘅喎。文峰案調查組組長，佢一早已經落咗 order。點解你要瞞住我啊？唔係咁㗎。你啱啱仲話幫我同上頭申請，你根本由頭到尾都唔想俾我查。原來唔係要我上頭嗰關，而係你一直瞞住我。我係為咗你好渣女。唔係我睇到嘅話，你想瞞我幾耐啊？你啱啱新上任就接得咁大嘅 case，我驚你會好大壓力，會 handle 唔到，所以我先會。而家係你覺得我 handle 唔到啊？但係上頭唔係咁覺得嘅。你講啊嘛，我哋要跟上頭 order 做嘢。既然而家上頭落咗 order，冇理由，亦都唔好再阻住我繼續查落去啊！阿女啊，阿女。你信我，我一定會帶翻你翻嚟。Come in。咩就？你有事揾我？係啊，你記唔記得之前電話同你講過嗰單懸案啊？我想問你有冇辦法早啲知道嗰個血跡嘅調查結果啊？我想知道嗰個人係邊個？咩就？雖然之前啲 case 我都幫到你，但係今次唔得啦。Sorry。發生咩事？其實你哋查緊嗰個文峰，佢係我阿哥嚟㗎，所以上頭一早禁止我掂單 case。你阿哥？點解之前同咩提過嘅？因為佢唔中意露面，佢唔想俾人知道佢真實身份，所以淨係得上頭先知。所以你之前請假就係因為佢失咗蹤。唔怪呢個調查小組冇你個名啦。如果冇咩事，我諗我都係出翻去先。喺度嘅。講。
冇啦，你跟我去現場睇下，之後再翻嚟同我哋詳細嘅口供。各位傳媒朋友，你哋好，我係殷文天，又或者你哋可能聽過我哋一個名文峰，冇錯，文峰就係我多年嚟寫作所使用嘅筆名。我今日會喺度係希望澄清翻近日許多有關於文峰嘅謠言。接下落嚟，我將會回答你哋嘅問題，無論係同我文峰嘅身份有關，定還是係同我嘅作品有關，我都會一一回答。嗰邊第二個記者請。我係語言加入過嘅記者啊！之前警方話文峰失咗蹤，點解你當時唔企出嚟嘅？家之後開記招澄清咧？咁係因為咧嗰陣時我處於一個閉關嘅狀態，相信大家都知道我嘅新作《完美死亡》對我嚟講係幾咁緊要，而我亦都唔希望令我嘅讀者朋友失望，因此嗰陣時我選擇咗閉關，專心寫作。但係當我翻到嚟嘅時候，已經謠言四起。我認為突然間現身，很可能會造成更加大嘅誤會，所以我就一路匿埋冇出現。一排有邊第二個記者請。我係火雞新聞嘅記者，有人話呢個謠言係為咗宣傳完美死亡先至做出嚟嘅，今日對此有啲咩回應啊？關於呢個謠言咧，佢的確係同完美死亡有關。嗰陣時，我為咗更加好嚟創作，我特登代入去主角嘅情感，然後將我嘅工作室佈置到好似佢間房咁，所以現場先至會有例如自殺成圈之類嘅物品。我並冇諗過會造成咁大嘅誤會㗎。喺度，我想為浪費咗咁多社會公眾資源，向大家道歉。第二排嗰邊第二個記者請。我係白晝時報嘅記者啊，想問下咧，可以點樣證明自己係文峰啊？我嘅作品每一字每一句都係由我親手寫嘅，由證據之外系列到最新嘅完美死亡，呢一啲嘅作品全部都承載住我嘅思考同埋情感。如果你哋仲有人懷疑嘅話，我稍後可以出一啲從來未公開過嘅草稿，我之後會好一份報道向公眾交代嘅。今次記者會就到此結束啦，多謝你啊！最後，我想喺度澄清多一次，我就係文峰，文峰就係我。多謝咁多位。呢度嗰個台話哥嚟。唔係你阿哥，唔得點錄先？文峰，文峰，我係温乃正啊！你仲記唔記得我啊？點解你咁耐都唔回信嘅？哦，温乃正啊嘛，嘿，我梗係記得你啦。咁啱先講咗，我閉關咪唔得閒回你信咯。但係你明明講過，你點都唔會公開你個樣嘅喎，點解？即係咁嘅，你知人就始終都會變噶嘛。喂，更何況我搞咁大單嘢出嚟，我都要出嚟面對㗎。哦，既然你改變咗你嘅諗法嘅話，咁不如下次我哋去你上次想去嗰間茶室一齊飲茶？茶室飲茶啊嘛。喂，飲茶好啊，但係喂邊揾我？
下次再約，下次再約。一文軒，你好啊，係我係民風案調查組組長林希晴。請問你未有接觸過民風啊？係啊，你係警察？呢張我張委任證。請問你點稱呼？我叫溫艾正。哦 Madam 啊，我可唔可以信你㗎？我覺得頭先嗰個民風係假㗎。假嘅。請你方唔方便跟我翻警局詳細講多啲？好啊，可以幫到民風嘅，我一定幫。我叫溫艾正，係民風多年嚟嘅筆友。我叫高世權，係民風嘅細佬。其實我由佢出第一本書就一直同佢保持聯絡㗎啦。我哋每星期都會寄一封信俾對方，但係近呢1個月我都冇再收到佢嘅回信啦，所以我有啲擔心，就寄咗封掛號信俾佢。點知原來佢真係失蹤咗。我阿哥係一個比較孤僻嘅人嚟㗎，平時佢唔會主動同人聯絡，所以佢冇乜朋友。我印象中，佢聯絡得最多嗰一個就係佢嗰個筆友啊。咁多年嚟，佢都冇主動翻過屋企探下阿爸阿媽，過年過節唔叫佢都唔會翻嚟，更加唔使指意佢出席喺公眾場啦。前嗰排佢未攞最佳男作家嘅嗰陣時，佢都冇出現喺公眾面前啦。我哋每封信用嘅封蠟個圖案都係民風嘅簽名。我記得係佢當年為咗紀念證據之外系列而特製㗎。佢寄咗俾我，我就又成為咗佢第一個書迷。至於啲信嘅內容，我哋成日都會交換下近況。啊，有時候佢都會寫書，佢成日將自己韞喺工作室裏邊，淨係為咗寫書，廢寢忘餐。最長一次，好似係佢出第一個系列嘅時候，嗰幾年我日日送飯俾佢食，就係夾硬拉佢出嚟食飯。如果唔係，佢真係可以完全唔見天日㗎。嗰個殷文軒，佢一定唔係民風。民風唔會咁輕佻㗎，而且我記得佢有同我講過，佢對茶有敏感㗎。Madam，如果你唔信我嘅話，你可以睇翻我哋啲信㗎。嚇，你頭先都聽到啦。我試下佢就問佢要唔要去茶室度飲茶，佢竟然話好喎。我諗民風佢唔會連自己對乜嘢敏感都唔知係嘛？記者會嗰民風。佢唔係我阿哥嚟㗎，我唔知佢有咩目的啊。總之，我就係想揾翻我阿哥呀。Madam，麻煩你一定要揾到民風啊！呢個殷文軒佢出嚟假扮民風，會唔會係佢對民風做咗啲乜嘢啊？
性講嘅嘢，的確同信嘅內容吻合。高世權雖然冇實質證據支持，但佢描述嘅文風亦都同溫娜正描述嘅相似，而且咁多年同事，佢冇理由要隱瞞我。唔知我揾埋佢屋企人翻嚟錄一次口供啊！唔係，而家所有證供都指向殷文軒，點解佢要假扮文峰？為咗啲乜嘢？文峰真係俾人綁架咗。嗰個殷文軒係咪真係文峰嚟㗎？左唔出現，前唔出現，點知呢個時候先嚟話自己係文峰？都假㗎喎！咁點解啲人交學嘅？呢間 case 係邊個負責嘅話？哦，好似係個咩林希晴啊！哦，咩東咩文？幾時出嚟？邊個交代啊？係咯，林希晴喺度做咩㗎？點解做會㗎嘛？喂，其實文峰死咗。喂，我咪文峰啦！喂，我喺度啊！喂，咩話？喂，我仲喺度啊！開頭啊，我未死殺啊！死咗邊個？文峰啊！喂，你自殺咧？我仲喺度啊！喂，我啊！喂，我啊！我係文峰喎！喂，我先係文峰啊！喂，我啊！喂，點解會咁㗎？點解會咁㗎？點解會咁㗎？點解啲輿論全都去晒兇手度㗎？點解啊？點解？兇手？我食緊飯㗎，你要食煙唔好坐隔離得唔得？我都嘅鑑證結果出咗未？未啊？實驗室嗰邊仲排隊，你冇心急啊？你到底有冇認真對待呢單 case 啊？你係想睇我係咪唔想查？唔係，但唔係得呢單 case set urgent 㗎嘛？你冇俾出面啲人影響啊？
知，你啱啱新上任，就接單5個公眾關注嘅 case，係好大壓力。我都知，你好想做得好好，但係凡事都要講時間同埋經驗。當然啦，即使有時間有經驗，都未必可以阻止到嗰啲聲音。就似當年阿媽。sorry。經驗都係要累積嘅。總之呢單 case 唔完全係你責任，你俾多啲時間你自己啦。你阿爸就講得啱啦，你俾太大壓力自己啦，女。我哋知，人哋未必知㗎嘛。佢哋淨係睇表面嘅，聽人哋講嘅，就係唔肯聽、唔肯睇當事人嘅立場。你都記得我當年阿媽，都唔係㗎。我只係想講，你阿爸講嘅並唔係冇道理。即使有經驗，都未必可以阻止到輿論嘅誕生。只係時間嘅問題。我就係最好嘅例子啦。佢哋當年根本就打橫嚟講嘅，你撲心撲命咁樣為佢哋做嘢，佢哋就咁樣嚟造謠你，佢哋根本完全都冇考慮過。你知佢哋唔會變㗎。總之，乖乖地聽你阿爸講，經驗係要累積嘅。你啱啱先新上任，好多嘢都未摸熟，未有成績。聽多啲人講，都係好事嚟嘅。好啦，你冇諗咁多啦，好快做嘢先。你搞掂就過嚟啦。我會同你一齊查落去。多啲啊！黃宇，呢個黑社會勾結咗幾耐啊？冇分過4-5年啊？點會有今日咁嘅成就啊？佢再埋埋，應該都唔少錢喎。係咪拎嚟養佢出面啲明星仔啊？哎呀，佢仲出賣鬼添啊！咁低當真嘅兩父女喎！哎呀，你睇下佢呢啲咁嘅人啊，佢個女一定圍住佢啦，好會咯。佢女叫咩名話？林希晴，我呢做林雞晴好過啦。五九3球都俾多你啦。
啊，冇俾啲咁嘅言論影響你自己啊！你喺度講乜嘢？我喺度幫士兵，佢哋好怕我哋啊！乜嘢黑社會啊？乜嘢黑社會啊？全部都係假㗎！你都識講啦，佢哋亂講㗎嘛，咁你使乜受佢哋影響呢？你而家最重要嘅係專心 focus 喺自己度，考好警察，好似你阿爸咁升上去，證明俾出邊嗰啲人睇。呢啲大場面，你遲早都要面對㗎，提早經歷下都唔係一件壞事啊！阿媽做咩唔聽電話咧？喂，阿爸，你知唔知阿媽喺邊啊？我打咗好多次電話俾佢，佢都冇聽啊！阿女，我想你冷靜啲聽我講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去醫院嗰邊好好地處理你阿媽嘅身後事？我仲有啲緊急嘢要處理。咩意思啊？咩身後事啊？阿媽琴日佢仲攞我哋同我傾緊偈。你去咗先啦。喂，阿爸，喂。咩意思啊？咩意思啊？你做嘅嘢啊，同事啊？點解要咁做啊？呢單案牽涉太多嘢，你唔方便繼續跟落去。牽涉太多嘢，咩唔方便啊？佢殺咗老婆啊！我唔認得。呢個人你唔拉㗎，我哋會放咗佢啦，出翻去。放咗佢，佢係殺人犯嚟㗎。放咗佢，仲有天理嘅咩？你係邊個啊？我使乜每單案都經你同意先啊？總之，你唔使再掂呢單 case，出翻去。佢撞死咗老婆啊！你而家放咗佢，你係人嚟㗎！林建仁，我唔該你正視下自己身份先。如果你處理唔到自己情緒，你應該向我申請辭職，而唔喺度發爛渣。出邊啲聲你聽唔到啊？你哋口口聲聲話要俾出邊一個交代，咁邊個你交代我？好啊，你話放咗佢啊嘛，
哎呀，最後巴士我仆街，我睇你喎。哦，咁你係女咧？你係女之後點算啊？你而家落我威脅我你要巴咗佢，我一定支持你㗎。公道喎、正義喎、到時候你咪就係個好警察咯，仲係個好警添。不過你係女啱啱入學堂嘅可，哇，大好未來啦，做我哋呢行喎、不過可惜啊，佢老豆殺人犯，佢阿媽咧勾結黑社會嘅議員喎。你話出邊啲人會點講你係女啊？點解啊？兇手！喂，我殺咗文峰啊！係啊，我殺咗人啊！我係殺人犯啊！無效啊！你全部無效啊！咩話？你話我係文峰？唔係，我唔係文峰，我係殺咗佢嗰個啊！無效啦！山地觀眾朋友，全部人都無效啦！你哋冇人信我啊？我報警，我自首。我自首，我殺咗人啦！你望住我啦，望住我啦，望住我啦，望住我啦！你哋全部一個一個望住我啦！觀眾朋友會望住我啦！我要全世界嘅人都記得大名鼎鼎嘅文峰就係死喺我殷文軒嘅手上。呢單 case 實在引起太多嘅公眾，我哋唔可以再俾呢件事繼續發酵落去。唔理兇手係邊個，盡快揾隻替死鬼搞掂佢。
我殺咗人啦！我殺咗文峰啦！係啊，我殺咗人啦！警察都承認我殺咗文峰啦！交代下啦，你對文峰做咗啲咩啊？我殺咗文峰啊 Madam！我唔抵得佢咁多關注，我咪殺咗佢咯！最憎寫佢嗰啲專欄，明明又冇才華又唔識寫書，都唔知啲人中意佢啲乜。詳細少少，我問你點殺佢㗎？ Madam，你有冇睇過文峰嗰本咩證據之外啊？而家係咪咩證據都揾唔到，咩線索都冇咧？要多謝我啊！我幫你破緊案啦！仲有，文峰前排咪寫咗本咩完美死亡喎，我咪俾個完美嘅死法佢咯，佢都要多謝我啊！我自己緊佢啊！我問你講你點殺佢㗎？嗰陣時，我用咩手慢慢咁辣死佢。文峰呢個成日接喺工作室嘅人，簡直一啲反抗嘅能力都冇啊！咁地下把刀同埋啲血跡點解釋啊？刀，我唔用刀，威脅佢，佢點會聽話啊？咁你頭先唔講埋？咩頭？你淨係問我點殺佢，你冇問我點威脅佢喎？你殺咗人仲可以咁得戚，點解之前要搞埋文峰啊？Madam，你唔覺得而家好好玩嘅咩？嗰陣時，我出嚟話我自己係文峰，啲記者又信晒我，個個喺度影咗我相。如果我殺咗佢啦，啲關注又喺晒我身上啦，啲焦點喺晒我度。咁先好玩噶嘛！喂，唔好再同佢喺度扮癲啊！跟我幫我萬場組織案件重演，我睇下你點解可以咁自豪咁講你自己殺咗嚇？夠啦！大家翻去拘留室，上頭已經有 order。行啦！被告殷文軒經警方高級檢察官起訴，謀殺罪成，判處死刑，將於3月18日06時在第二看守所執行。都未查完咁快就落定啦！我已經同你講過好多次，呢一個上頭嘅指示嚟㗎，無論你哋我都阻止唔到。你審一文件嘅時候佢瘋瘋癲癲咁嘅樣，好明顯佢就唔係講緊真話啦！咁快就判佢死刑，文峰點安息啊？你唔好再理啦！我而家以你上司嘅身份，命你以後唔好掂呢單 case。依家好唔啱，你同我翻屋企執嘢，聽日出我嗰度。爸，明唔明白？
你哋呢班差人終於肯承認啦咩？係啊，係我殺咗文峰㗎。過咗今日之後，全城嘅報紙頭條都會有我個名。過咗今日之後，全世界嘅人都會記得我甄文軒就係殺死文峰嘅兇手。阿 Sir， 你好啊！喂，阿 Sir， 喂，我殺咗人喎！喂，我殺咗人，阿 Sir， 你好啊！唔好走啊！喂，我仲喺度㗎！我仲喺度㗎！我仲喺度㗎！喂，我仲喺度㗎！我仲喺度㗎！唔通我做咗咁多嘢，都係冇人會記得我？兇手就死咗啦，但係真係有人見過文峰咩？睇下，喂，大新聞喎，喂，嚟啊，大份報紙啊，大新聞，大新聞，嚟啊，飛完，喂，行開一四圍底，唔好阻咗做生意，喂，號外，文峰嘅兇手已經俾人判咗死刑，死㗎，號外啊，喂，一份冇差，無知，黐，一份做到朋友執啊，慢慢嚟，嚟，俾錢我啊，我嚟俾錢啊，號外啊！林希晴究竟有冇揾到佢屍體㗎？佢咁嘅人都去做咩咁？咁我去做局長啦。我哋納稅人交咁多錢，為咩啊？而家呢個時勢啊，係人都做到差人啦，真係。文峰咁偉大嘅藝術家，俾人殺咗，真係太可惜啦！係咪真係死咗㗎？冇人見過文峰嘅？喂，話唔定係失蹤啦。咁都要揾到佢人㗎。文軒，你唔應該死嘅，冇人應該。但係，就算已經有人死咗，佢哋都係唔滿足。只要未令佢哋滿意，就有第二、第三個兇手出現。個重點根本就係冇揾個真相出嚟。
個重點係呢一班人，淨係想睇人死。你講咩啊？真相係點？佢哋有所謂咩？就算警察真係開咗案件重檢，佢哋都會視而不見，淨係會睇佢想睇嘅嘢。所有人都唔有耐心去探尋事實嘅全貌。阿哥，呢啲就係所謂嘅工作。呢一班被輿論操弄、放棄獨立思考、人云亦云、視生命如草芥、完全唔在乎真相嘅觀眾。你以為你哋真係睇清楚真相咩？都唔知好彩定唔好彩。明明咁想逃離呢個世界，但偏偏身體就搏命阻止呢件事發生。為佢哋真係值咩？你係邊個？點解可以問？我係邊個？三個人㗎。所有人都等緊我跌落神壇嘅一日，總有一日佢哋會發現。我只係一個冇實力、靠運氣嘅人，冇人會再睇我寫嘅書，好快會俾人拋棄，我好驚，只有睇到我手腕上慢慢流出嚟嘅血。我先可以得到片刻嘅寧靜。
邊個啊？聽講大作家文峰好似失蹤咗，係咪自殺藝術啊？老作博流量咋嘛？一定係啲仆街害死文峰。文峰佢一定唔會自殺㗎。個殷文軒係咪真文峰嚟㗎？警察做妹咋嘛？其實文峰死咗，佢哋揾唔到兇手就出嚟揾人假扮文峰啊！嚇，文峰死咗啊？咁殺死佢嘅兇手係邊個？咩都咩啊？幾時出嚟俾我交代啊？佢呢啲咁嘅人都做到咩頭？咁我可以做局長啦！而家你警隊啊，真係黐線，咁用手又揾到，即係佢兇手嘅選手啫。你遲咗份納稅人嘅錢啊，再俾晒你班警隊查晒啊！佢咪當年黃議員個女？原來黃議員個女。黃議員個女啊嘛，唔怪之咁廢啦。林希晴，唔怪之得個名咁熟面頭啦。佢阿媽當年就勁咯，又虧空功夫又成。睇下佢阿媽當年係偷工減料，害死人啊！呢度，係啊，呢啲人啊，乜嘢都做得出㗎啦。就係咁，先會俾人謀殺㗎嘛。哎呀，咁呢啲叫咩啊？你要抵死啊！廢柴！當年嘅事根本就唔係你嘅錯，當時你仲咁細，本來就唔應該承受呢啲嘢。你啱啱先入學堂，你點會識得 handle 呢啲輿論呢？總之件事唔係你造成嘅，啲謠言更加唔關你事啊！你唔好再責怪你自己啦，仲講對唔住。你唯一有錯嘅位，都只不過係冇能力啫嘛。唔去啊，成日諗住玩。你當初即係個學員，又點會有能力處理呢啲嘢咧？時間做埋啲無謂嘢啦。咁你想講乜嘢啊？咁都聽唔明啊，傻女！簡單嘅嘢。我係話你當初因為年齡、職位不足而冇辦法處理啲謠言啦，翻屋企啦。而家你同樣地因為經驗不足而冇辦法阻止呢單案嘅謠言惡化落去。乜你咁冇長進㗎女？係啊，我咪查到啦，我有查到㗎。只不過係咩啊？俾你查到，咁又點啊？點解你查咁？殷文軒都俾你害死咗啦！兇手喺你隔離，你又唔知，本分又做唔好，你呢啲唔係冇能力，係咩啊？仲好意思怪輿論俾壓力你？輿論有啲咩咁可怕？佢不知係一把幾好用嘅劍啊！係你呢啲蠢人先會俾人傷害到㗎咋！你點會講啲咁嘅嘢㗎？成日顧住玩。當年佢哋係點樣講你嘅咩？我當年之所以變成咁，都係因為你咋！啊，唔係，做你老豆啊！你兩父女真係一擔擔㗎。佢當年咪好似你咁咯，日日就話要查案揾真相，講到幾有熱誠咁啊！入房反省下，最終咧一單案咋，成個人都頹晒啦！係因為覺得係你覺得，是我嗰單咁咪點啊？咁就可以攞嚟做藉口㗎啦！你係咪又想學佢啊？佢問啦。話唔定你哋當年肯做啲嘢，就死得咁慘啊！就係講啦，歸根究底，都係因為你冇能力，你冇出過啊！由細到大都咁唔生性
㗎？我以後都唔想見到你啊！我查咗咯，我有查到嘅。你放心咯。唔去啊，成日顧住玩玩玩。阿媽，我俾你啊，唔好成日嘥晒啲時間做埋啲無謂嘢啦。咩咁？你點解你會喺度㗎？我準備我阿哥喪禮啲嘢，所以咪翻嚟啲嘢咯。反而係你啊，咩咁？點解你會喺度嘅？乜唔係 close file 咩？喪禮？好似係你講咩喪禮啊？好預感。你隻手做咩啊？冇屍體都係搞喪禮㗎嘛。呢隻手咧，你小心整親。你特登整親啊！我唔知你講緊啲咩啊？唔知我講乜嘢？你唔係話文峰係你阿哥咩？點解文峰嘅全家都3個人啊？係你消失咗啊？定你阿哥又唔見咗啊？嗰日影全家福，我病咗，所以咪冇影到咯。病咗？咁呢本日記簿記得啦噃。兩兄弟用同一本日記簿啊！日記上面根本就喺度對話緊，你哋兩個根本就係同一個人。係，你講啦。我就係文峰，亦都係高盛。點解你要話文峰失蹤咗啊？咩同？成件事唔係諗係咁㗎。文峰佢好傻㗎，出邊啲人講乜佢都聽，講乜佢都重視，真係重視到你知條命都唔要啊！佢一次咁自殺，我仲要一次咁自救啊！我冇諗過會咁㗎。我話佢失蹤咗，我真係想俾佢睇下，都睇下出邊啲人幾咁重視佢咋。重視佢，你就可以唔重視一文啲，你就可以唔再同一文啲。一文啲而家俾人判死刑啊！真係先，佢唔住啊！佢唔應該死㗎，係我冇諗到，竟然會有人為咗名氣，連自己條命都唔要啊！你仲可以講呢啲嘢㗎？你由得佢出嚟自認文峰，你由得佢出嚟自認兇手，你由得佢被判死刑啊！你呢啲嘢點解唔早啲講啊？你早啲講，所有嘢咪唔會發生啦！我唔早啲講，呢一單案由頭到尾都唔係兇殺案嚟㗎。邱文軒嘅死，你哋警察未審先判都有份造成㗎。就算我乜都唔講，你哋唔係應該查清真相先話俾公眾知咩？而家求其揾隻替死鬼交代嗰件事，你仲想賴落我度？未審先判
成單案都係假㗎。我應該上同柯達做嘢啊！控制唔到，佢要諗咩方法？係你唔同啊！你知道神明死真相，佢唔見死刑嘅時候，你可以阻止，你可以救佢㗎！你冇講啊！頭唔係一早知你係佢細佬咩？你講嘅話，佢一定會信㗎。上頭唔知啊，我嗰陣時候呃你咋？你想我點講啊？唔通我對住啲公眾講，大名鼎鼎嘅文峰，因為頂唔順你哋自殺死啊！你睇嗰個係我啊，一個乜都冇嘅高世權啊！一個不惜一切代價都要拯救佢嘅高世權啊！一個死都要保護佢嘅高世權啊！你再咁講啊？邊個會信啊？我會信啊！我一直都信緊你啊！你哋會死㗎！你一講到呢度，我會受傷。點解我就唔會出錯？點解我唔出錯，警隊聲譽就唔會受損？警隊聲譽唔受損，殷文軒就唔使俾人咁大判死刑，殷文軒唔使俾人判死刑，我阿爸就唔使殺人啊！係你錯，係你嘅錯啊！所有嘢都係你做㗎！好，就當係我錯啊！可能我勇敢一啲，佢就唔會受傷；因為啲佢就唔會死。但係咩度？你睇下啦，成單案唔係為咗滿足嗰班人導致嘅咩？就算我乜都唔講，未來都會有一樣事情發生㗎。個重點根本唔係揾真相啊！邊個死都唔重要啊！個重點係嗰班人，係嗰班人想睇啲乜嘢啊？你咧？世權，你而家講呢啲有咩用？乜嘢啊？我哋做得夠啊，呢度。夠！夠啊！夠啊！高世權，文峰，夠啊！夠啊！好夠！係有得補救啊！呢度。呢度。只要你死不得！
我破咗案咯，阿爸，我破咗案啦！遲咗唔封啊！我破得大案啦，阿爸！你殺咗佢？係唔係啊？我發現場條屍啊嘛，我去揾翻條屍俾佢啦。你咁樣破得大案啦，阿爸！你咪破案啊！你殺咗人啊！講到尾，你都係唔信我啫。一開始就冇信過我，你覺得我冇能力㗎嘛？其實你有冇諗過，可能嗰個係你啊？英文天使型嘅時候，我會提過你咯。點解你唔阻止啊？嗰個係上頭嘅指示嚟，我哋阻止唔到。我哋去緊上頭安打做嘢啊嘛。咁阿媽單案咧？你連殺你老婆嘅兇手，我揾唔到啊！我揾到㗎，我當年揾到個人渣㗎，我係全世界最想將佢繩之於法嘅人。咁點啊？佢有背景啊嘛，雙頭比拉啊嘛，呢一個就係現實啦。阿媽嘅兇手。都唔講啊！
好好多謝大家嚟睇我哋 TN25啦。其實籌備咗咁耐，我相信我哋好多我哋好多台前幕後其實都好多嘢想同大家講，不過今日應該時間有限，所以就不如導演講先。testing。咁大家俾多次掌聲，我哋台前幕後啦。咁首先多謝 DSTO 嘅 sponsor 啦，令到我哋可以繼續搞到呢場 show 嘅。咁同 DSTO 鞠個躬先啦。係啦，然後咁都好多謝嚟睇我呢場 show 嘅朋友啦，中學嘅有啦，大學嘅都有。哇，真係啊！咁呢場 show 嘅劇本其實係1個月前先定到落嚟嘅。咁其實搞呢場 show 真係好攰。我哋直到頭先後 open 之前一刻，我哋仲喺度搞緊個 live 嘅，非常之擔心係嚟唔切啦。咁 which is 最後都係帶到一場我自己覺得係好睇嘅 show 俾大家嘅。咁係啦，咁呢場 show 雖然仲係有好多嘅改善之處啦，但係咧，因為我哋係冇第二場 show 嘅，咁所以咧呢一場就會係我哋最好睇嘅完美死亡。大家再次俾掌聲。咁然後我唔夾下人，好似都唔係啱我嘅人設啊！多謝 producer 令到我喺呢場 show 成長咗咁多啦，多謝 producer。咁然後都好想多謝呢套 show 嘅編劇啦，雖然佢係 quit 咗 show 嘅，但係冇佢係就冇完美死亡呢套 show 嘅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俾掌聲佢，雖然佢今日唔喺度。咁然後都好多謝我女朋友 Chloe 啦，即係 DSL。我好多謝佢冇 quit 到呢場 show， 非常之多謝佢。係啊，咁就真係非常之多謝大家今日抽空出席嚟睇我哋呢場 show 啦。咁 producer 有冇嘢講？我盡量簡短，盡量。首先好多謝，真係再一次多謝所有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。你哋陪我哋癲咗咁耐，都唔係好耐。雖然係啦，個 production period 雖然就話好似有3個月，但係其實好多嘢都係最尾嗰幾個禮拜先至臨急臨忙咁砌出嚟。我多謝所有嘅 leader 啦，King。SM Toby、DSM Chloe， 跟住仲有數好多嘅backstage 嘅 leader，Karen、Gigi、GN、Jade， 同埋呢一個 promo team， 雖然我哋係冇 official 嘅 leader 嘅，不過我都多謝 promo team 所有嘅人。係。呢個 leader 喺度㗎。係。OK。當中好多佢哋好多 leader。都係應該係科大劇社嘅 last show 啦。我好多謝你哋應承幫我哋，幫我啦，即係咁。冇你哋一定呢場 show 一定搞唔到，同埋所有嘅 crew 都係。我多謝演員，佢哋好不辭勞苦咁樣，真係排咗咁耐。
其實我老實講，呢場 show 去到中間，我都有諗過放棄嘅。不過就有人係喚醒咗我嘅，即係一個熱誠啦。個初衷究竟點解係搞 drama 係為咗啲咩？上妝為咗啲咩？所以我喺度，我想繼續再多謝埋我嘅32嘅所有莊員 ，Gigi、Terry 同埋喺台下嘅 Alex。雖然佢唔知係咪喺度啊？喺度 OK， 多謝。冇你哋幫住我，一定唔會有我哋莊期入邊啲咁多嘅活動。我喺呢一場 show 嚟講，我自問我好多位都做得唔好，呢個係我真心説話嚟嘅，所以好多謝大家包容我、支持我、理解我。另外我想多謝爹哋媽咪，今日嚟到睇，多謝爹哋媽咪。所有入場支持我哋嘅觀眾朋友啦，支持科大劇社嘅觀眾啦，係。咁其實我都諗唔到有咩講。希望完咗 show 之後，大家可以好好地休息下啦。係啦。跟住就係同埋我哋仲有呢一個我哋32屆莊期仲有最後應該最後一個活動嘅。咁我哋 AP 就下個月係啦。6月28號、29號喺牛池灣咁。有時間有錢嘅都可以嚟支持下，係啦。咁 promo 嘅嘢都講完啦，要多謝嘅人都多謝完啦。但係今日咧5月2號，其實仲有一個特別嘅日子嘅 ，which is 就係我哋其中一位男演員嘅生日啊！好啊！3、2、1。Harry，咁陣間我哋後台見，咁就再一次多謝大家出席我哋呢一次嘅 performance，多謝大家。